想問下咧，除咗 income tax 之外，仲有冇其他需要注意嘅稅項咧？有嘅，你除咗 income tax 同埋 GST 咧，身為一個僱主嘅話，你最大嘅第三份就係呢個 PAYE， 係你嘅員工嘅稅。咩係員工嘅稅？就係你如果請人僱用一個人，你係會扣咗佢嗰個人嘅 income tax， 即係你員工嘅 income tax， 你就幫佢俾稅局嘅，呢個就叫做 PAYE Pay as you earn。紐西蘭就有啲唔同，同其他國家唔同喺邊度呢？就係唔係嗰個員工自己去稅局去俾稅，係反而你嘅老闆扣咗你嘅稅，再幫你 on your behalf 去同稅局話我哋扣咗幾多稅，應該俾幾多。咁如果你係自己開生意，你係有請人嘅話呢，就唔可以忽略你係要幫員工俾佢哋嘅稅嘅責任，呢個好重要。除咗呢樣嘢以外咧，仲有一個叫做 ACC Levy。ACC 其實係紐西蘭全世界唯一獨有嘅，係簡單嚟解釋啦，係 cover 你所有啲 accident 或者 injury， 咁樣係一個稅嚟嘅。雖然佢唔係話係 tax， 但係叫做 levy 係一樣嘅。咁樣你去計一個員工嗰個 ACC Levy 其實係同佢個 PAYE 有關聯嘅。主要嘅統數嘅方式咧係睇你嘅收入幾多，跟住再算翻一個比例出嚟。咁樣呢啲係你要俾嘅，你唔俾嘅話，佢哋會追你話要俾罰款。所以你開生意嘅話要關注係乜嘢，就係你可能有錢入，但係亦都係有好多稅要出。